你好，我們要見面啦！大家早安、晚安、全日安，歡迎嚟到雨後陽光 Raymond 麗珊網友嘅直播節目。咁大家幫下手啦，點讚、訂閱同分享，記得將呢個頻道同呢個頻道嘅節目呢就分享出去，等大家接觸多一啲貼近啲事實嘅信息啦吓。即係有好多謠言啊、污衊抹黑啊，持續咁嚟嘅。咁我呢幾日呢，就整理翻一啲信息啦吓。哇！整理到我都頭暈啊，真係見到我都即係好似二次傷害一樣，真係好痛楚啊！啊 Lisa 姐，雖然咧佢第一次講嘅時候咧，我係唔知嘅，但係咧，我第一次睇到啲人講嗰啲嘢咧，哇！真係不敢相信嘅，其實係即係嗰啲大話講係離譜到咧，我係好彩我真係忙，之前係忙到我唔知嘅啫，真係。而家睇翻嗰啲嘢，其實佢哋真係好似完全講到咧係真嘅一樣啊！其實佢哋有啲嘢根本真係冇可能知道。我係當事人，我唔知嘅嘢，佢可以講晒出嚟喎。即係你話幾鬼誇張啊 Lisa 姐？仲要佢哋好似瞓喺我床下底咁喎，瞓喺床下底都唔知嘅，乜都冇。有啲嘢係佢可以照講嘅喎。佢可以知㗎，瞓喺床下底都唔會知道㗎，有啲嘢係佢哋可以照講出嚟嘅喎，我真係好似真嘅一樣喎。講哇，到跟住有人信喎，最講到奇怪係血騰騰嘅喎。我好多謝嗱，我舉個例啦，網向編輯部嗰5條卡拉蘇講到我咧，佢呢幾日仲喺度不停咁講喎，話我嗰個劉火榮啊，就係我老公喎。珠海香洲區嗰個通緝嗰個公告就係我喎。喂，40幾歲同70歲嘅人個年齡差別唔係佢哋仲可以講話係相符喎、相仿喎。我心諗，相符啊，係啊，即係唔怪得你哋可以又咧。話我喺香港嗰度咧，又差人60幾萬租金喎，跟住咧又話我依家請10個人同我做 AI，一個人俾2萬蚊喎，即係一個月啊，咁啊即係一個月俾20萬人工。嗯，哇！我真咁唔係覺得佢哋好夠俾喎，我一個緊要。人都一個月都唔止收呢個數喎，一向都 Lisa 姐，咁唔夠俾佢冇喎。講你喎，10個之中冇包括你喎。哦，咁我都冇收你錢，你你都冇收我錢，即佢係我都要講翻清楚先啊！即係我同麗莎姐，係啊，大家都唔收大家錢嘅，大家坐喺度講嘢。有乜好收啫？中意咪做咯，唔中意咪講下咯，唔中意咪瞓覺咯，有乜嘢啫？又唔係我揾食嘅手唔係，段嚟嘅。因為呢個台基本上都冇乜收入㗎啦，因為太細啊嘛。其實你要留意下，一個台基本上冇乜收益嘅，而家係咁，仲要有啲人造謠打擊我哋個頻道啦嚇。其實我對有啲人真係失望到透頂嘅。一陣間我會講下點解我失望到透頂啊。點解咧？唔係非蠢即壞話咁簡單，即係佢哋已經係即係退化到去做搖西㗎啦。即係我係好失望啊！對有啲人嚟講，真係失望到透頂嘅。點解呢？嗱，呢啲係公共事件啊。本來諗住講謝賢嗰單先嘅，不過你俾我講咗呢一部分先啦。其實呢，你講先，你講宏福苑嗰度其先。實大家要知道一樣嘢，宏福苑嗰度呢，佢哋點解嗰啲業主立案法團嗰啲人呢，好趕咁樣要去攞授權啊，要去即係夾硬通過一啲嘢啊？大家要記得一件事，呢件事呢，其實我以為個個都知啊，但係呢，好多人係唔知嘅。原來嗰日呢，就應該係阿 Kenneth Mon 或者 Mega 青濤提翻我嘅。其實呢，喺阿超接咗手之後呢，阿凌漢豪啊，佢下邊即係呢個發展處佢下邊即係嗰個應該係嗰個市建局，應該係佢噶啦。其實即係佢市建局佢嗰個操作咧又改咗嘅。
佢嗰個優化嘅流程咧，我同大家講啦，佢講就話加強咗業主同埋法團嘅支援。嗱，大家要知道係其實佢係做咗一樣嘅乜嘢嘢咧？佢係專登整咗一個叫優化嘅時間表嘅。佢咧就多咗好多嗰啲申請時限嘅。我唔係講笑嘅，你哋可以去 check 嘅。宏福苑咧應該咧，如果我冇搞錯咧，就係第3輪裏邊嘅屋苑嚟嘅。佢哋嗰個叫做樓宇更新大行動2.0啊，其實就係佢裏邊會發啲資助嘅錢出嚟嘅。嗱，之前咧嗰啲資助咧，就算你拖下，即係業主即係磨下和稀泥磨下傾下，到最後咧都係嗰啲津貼係會落到啲業主手嘅。但係咧，你要知道喺阿超接咗手之後，呢個市建局佢做嗰樣嘢咧，佢引入咗一啲嘢嘅。第一，預審名單嚇，跟住嗰啲申請津貼嗰啲人咧，一定要喺預審名單裏邊嘅服務者嗰度要佢哋邀請佢哋入標，即係你喺外邊嗰啲人唔請得嘅。好啦，跟住咧仲要係有個維修工程進度時間表，係市建局嗰邊啲人搞嘅，要業主同法團去跟嗰個維修工程進度時間表。即係你咧，如果要決定個外牆點樣維修，你係要一早，即係要喺嗰個整嘅時候咧，你要好緊嘅啲時間，變咗係你冇得。大家如果有唔同意見咧，可能拖死大家咧，就攞唔到政府嗰嚿錢嘅。其實係，所以我就話俾大家聽係好麻煩嘅。佢哋呢個市建局佢哋搞嗰啲所謂嘅優化嘅嘢，即係佢所謂嘅優化流程咧，結果佢實際做咗出嚟係乜嘢咧？就係嗰個原則上批准通知書批咗出嚟咧，到批出工程合約咧，以前咧係要搞幾年嘅。結果咧，阿超佢用咩方法咧？佢用啲行政手段咧，搞到咧成件事係年半就完成噶啦，最快係年半左右。你諗下幾年嘅嘢縮到落去年半，結果就係拱啲區議員去做醜人嘅，成件事係，即係佢個流程，因為佢壓縮得太犀利，你要知道，變咗咧你冇辦法，即係用時間去換一個共識。當你冇辦法用時間去換一個共識嘅時候咧，有啲人就會做啲好出格嘅嘢嘅。即係我舉個例子，就係黃碧嬌同佢個裝腳，跟住俾人趕走咗。而家咧有人咧就意圖將所有嘢咧都推落去黃碧嬌嗰度。即係我睇到嗰啲人做嘅嘢咧係好可惡嘅。最初話要全城追責黃碧嬌嗰啲係乜嘢人？你如果揾翻個源頭咧，其實就係蘭坦幾大麻風嗰班人搞出嚟嘅，全城追責黃碧嬌。跟住卡拉蘇台嗰啲又梗係跟住講啦，但係佢完全冇諗嗰件事嗰個源頭係乜嘢，因為嗰個維修津貼咧，其實嗰個錢好多噶，長者嘅話可以去到8萬蚊嘅，即係如果你整10幾萬嘢，有一半係政府俾嘅，其實係，尤其是好似宏福苑嗰啲老村，根本基本上都係長者嚟噶啦，佢哋嗰啲係。當你夾硬去壓縮成個流程啊，呢個市建局做出嚟噶，佢話優化呢個流程，但係實際上而家你睇翻轉頭成件事，其實佢就係壓縮到個流程，結果有好多人就因為時間嘅壓力去做一啲基本上係吃力不討好咯，同埋跟住之後賴咗嘢
俾人屈嘅嘢出嚟咯。即係我唔係話100%，即係黃碧嬌係冇責任，但係有好多人屈咗好多嘢落去黃碧嬌身上咧，冇得傾噶啦。我嘅睇法就個個都有責任，邊個冇責任啊？依家係有責任㗎。你推你啫。但係你一開始將所有嘢話全城追責黃碧嬌，叫人唔好理嗰個你呢個唔係話你唔係話乜嘢嘅嘢，呢個係阿叉燒做嘢衰格做到俾人入咗位。你如果你叉燒係做嘢嘅嚇，係真係做嘢嘅，第一就要去拘捕嗰個承建商啦。即係宏業紅呢個係藝嗰啲啦。源頭嚟噶嘛？係啊。點解佢又會放生佢哋啊？仲要依家不了了之啊！用時間換空間，將呢件事嚟淡化、淡化再淡化。我話香港嘅社會變到咩社會，所以我點解我唔中意講咧？咪係咁咯，唔係盲噶，個個都知噶。依家香港已經沉淪到點啊？